請大家繼續收聽。音樂萬花筒之每週藝術雜誌，今個星期為大家帶嚟嘅每月專輯，將會談及香港嘅戲劇訓練。藝壇敘事曲裏邊，亦都會繼續介紹4月嘅文娛活動。至於樂文速遞，就會為大家報道最新嘅世界樂壇。咁佢就最近先喺音統處退咗休啦。咁佢就好有心機幫我哋去聽完呢個音樂會啦。咁我想請教下華照，你聽完之後呢，就第一個感覺啊，俾你印象最深刻嘅，就你覺得即係有啲咩感想啊，同我哋分享？聽到呢個音樂會呢，係好興奮嘅。即係搞咗咁耐銅管樂器呢，就成日都喺想像一種聲音呢，好靚嘅聲音搞埋一齊。我今晚呢，就聽到呢個好靚嘅聲音。一開頭4件唔同嘅樂器，佢能夠發出咁靚嘅聲音出嚟，金屬嘅聲音，好靚嘅聲音，好準，節奏好好，大家配合得非常之好。第一首呢個 Fanfare 一開始真係俾人一種好清新、好美麗嘅感覺。呢個伯恩斯坦嘅一個好短嘅呢個樂曲啊。係啊。嗱，咁就佢哋呢4位樂手咧，都係香港管弦樂團嘅首席或者次首席嘅銅管樂手啦。咁就我諗，如果你有聽香港管弦樂團嘅朋友咧，就應該對佢哋都好熟悉㗎啦。咁而佢哋嘅組合咧，就係一個圓號啦，一個大號同一個小號，仲有一個長號啦。咁呢種組合嘅形式啊，華照你覺得即係理唔理想咧？喺當晚演出嚟睇。如果加多一支小號嘅話呢，變成一個5重奏嘅話呢，我覺得個效果應該係好好多。因為一個小號嘅呢比較單調嘅事。如果2個小號嘅時候呢，佢起碼有一個和聲時時襯托住嘅話呢，恐怕呢個成個嘅演出效果會好好多，成個嘅和聲效果，成個嘅組合會靚啲嘅。嗱就我哋相信即係銅管樂咧，就一般人咧嘅感覺咧都係即係比較嘈吵啊，就啲音色方面係即係話比較難聽啲嗰類啦。咁啱聽你咁講，即係話當晚俾你一種好興奮嘅感覺，就係聽到一啲真係好靚嘅聲。咁佢哋呢種咁即係咁融洽、咁和諧嘅聲音出嚟咧，係咪同佢哋之間嗰種技術同埋默契合作好有關係嘅啫？即係恐怕都係4個人都已經到係大師級㗎啦，然後先可以組合得到呢啲。如果唔係嘅話咧，恐怕佢大家音準啦搞唔掂啦，節奏唔好啦，咁啦。而家今晚佢哋4個人咧，因為4個唔同嘅樂器咧，所以佢選嗰啲曲咧，就係複調音樂對位多啲嘅，即係大家你一句我一句，大家一句咁咧，就即係避免咗好多即係一個和聲好厚嘅和聲出嚟咧，避免咗呢一種嘢，即係層次比較清晰清楚。即係所以佢成日話我哋模仿弦樂，用弦樂嘅手法去寫一啲咁嘅銅管樂嘅曲，得可以嘅。而家好多近代嘢都做到好近代添。係嘛？直情可以同啲管弦樂隊比較下都得㗎，都可以做到咁樣啊！但係如果4個嚟講嘅話咧，佢呢4個人咧，恐怕咧大家咁樣追逐地去演奏嘅時候咧，恐怕係好疲勞，好攰，好攰。所以佢上半場咧只係演咗22分鐘就完啦。咁咧即係好吃力嘅。特別個小號啦，小號好高音啲嘅音量。但係佢已經用咗好多細喇叭仔去，即係用 D trumpet 啊、E flat 啊咁啊。最後咧佢仲用到 F，仲有 G trumpet。咁你用咗咁多 trumpet 嘅時候咧，恐怕佢自己啲指法嘅話咧就好有啲唔係咁清楚咯，係嘛？譬如講，如果我吹咁多喇叭仔或者即係，因為你一睇落去咧，係咪都要移調嘅，唔係睇住譜就吹嘅。所以吹喇叭有一個好麻煩嘅事咧，佢就你一睇個譜咧，唔係睇翻嗰個音㗎，佢有時移高4度、移高5度咁吹㗎。咁咧舊時咧，即係換咁多喇叭嘅時候咧，即係個腦筋都會全部好易亂㗎。即係好難。但係佢都吹得非常之好㗎，呢樣嘢即係佢頭腦好清醒㗎。佢好中意用啲喇叭仔嘅呢個第一個呢個 trumpet 啊。
嗱，咁上下半場咧就都唔同嘅樂曲啦，當晚啊，咁就上半場既然得廿零分鐘啦，咁下半場咧亦都得3首樂曲，睇個樣都唔係好長喎個節目啊。係啊，個節目都唔係好長，因為大家都吹得好辛苦。佢同啲弦樂咧就唔同，弦樂可以吹拉好耐都唔緊要。管樂嘅話咧都好吃力嘅，而且大家啲音都係好高，技巧性係好高嘅，好難嘅。所以呢，下半場嘅節目呢，應該係比上半場呢係重好多嘅。哦，即係下半場就嗰3個樂曲係重好多。係重啲嘅，係重啲嘅，特別係最後一首啦。即係每一個樂器都有一個好精彩嘅獨奏。最後嗰首藍素爾嘅第2號四重奏啊，呢個樂曲聽講係比較難演奏啊，事實。不過佢演得幾好嘅，演得好好。一開始嘅嗰個低音大號咧，吹得非常正，好似都唔係低音大號咁樣，可以吹得好快嘅，個手指好靈活嘅，吹得好好嘅。腔好靚吹得，我好中意個腔，女仔嚟嘅呢個。女仔吹得非常之好，高音低音都好似嘅。佢啲技巧，技巧上嚟講咧，佢仲好富裕嘅，都仲可以吹難啲點都仲得。衝鋒又係好靚，最後佢用支巴利通嚟吹嘅。即係吹巴利通嘅人咧，基本上都要吹埋衝鋒噶啦。咁吹小號呢個咧，就換咗好多喇叭嘅，一陣換支 G 啦，一陣換個 F 啦，咁佢即係換嚟換去啲喇叭仔嘅。即係呢個事實係嘅困難，亦都好容易搞亂晒咁樣啊！會係真係。有少少啦。嗱就佢下半場嗰幾個樂曲咧，就譬如一開場嗰個4重奏嘅歌曲《立比》嗰首作品咧，佢本來應該係一啲歌曲嚟㗎嘛。係啊，本來係歌曲嚟㗎，佢係一組歌曲裏面選出嚟嘅，所以咧比較和聲豐富啲啦，大家好平穩，即係大家一開場出嚟啦，大家即係唔好咁辛苦啦，首都咁辛苦就好吃力㗎啦。咁揾翻首好抒情嘅和諧啲嘅啲聲音真係好好聽嘅。一吹佢吹到大家都係好靚嘅時候咧，嗰啲聲真係非常之靚嘅，即係弦樂係出唔到嗰啲咁聲嚟嘅。咁樣嗱，就再未傾落去即係其他作品之前呢，就或者我哋聽一個樂曲咧，咁再嚟傾過。咁就我選咗咧，就當晚即係都有演奏過嘅呢個班智雅利，即係一個喺16世紀嘅作家嘅作品。咁就一首幻想曲嚟嘅。咁就聽完之後，我哋再嚟傾過啊。
聽完呢首班智亞里嘅幻想曲咧，咁又翻嚟我哋呢個嘉賓環節。咁我哋今日咧就請咗黃日照先生咧，就同我哋傾一傾佢聽完喺禮拜六嘅大會堂劇院嘅一個銅管樂嘅四重奏嘅一啲感想嘅。咁就啱我哋傾咗即係話關於整個音樂會嘅一啲情況啊咁。咁就反而阿黃日照話，我想知道一下咧，就當晚嗰個現場嘅聽眾一般嘅反應點啦？現場嘅反應好好嘅，不係人少啲。點解會好呢？因為大家都係吹銅管樂器嘅人比較多，同埋一啲即係有啲好多係演藝學校啲學生去聽啦。咁咧，咁大家都係好多人都識佢哋嘅，所以大家好多係捧佢場嘅，係嘛？人數少嘅話呢，恐怕都係唔係咁奇怪嘅事情啦，因為如果你淨係個節目單寫就係4個銅管嘅話呢，恐怕好多人都唔會去聽嘅。咁呢個問題呢，應該真係對佢哋講係一個好可惜嘅，咁練咗咁耐又咁好聽嘅嘢，又咁少人去聽，好可惜嘅呢樣嘢。可能即係大家習慣咗只係聽小提琴、鋼琴啦，咁就冇諗到即係話銅管樂亦都可以即係話呢，有一個好靚嘅音色、好靚嘅音樂俾大家分享嘅。咁呢種亦都會唔會同即係喺宣傳推廣上面做得比較少有關嘅啫？呢個都唔係宣傳少嘅問題嘅，觀念嘅問題，而係觀念嘅問題啦。個人覺得，咦，我咪想可以淨係聽銅管，即係我唔好聽多啲第啲嘅管弦樂仲好啦。即係佢唔知道啲銅管可以吹得咁靚，變化出好多嘢都係變化咁靚嘅嘢，好真難得。真係難得。係嗱，事實咧，我哋睇到佢嘅曲目咧都係好豐富啦。嗱，譬如甚至巴哈嘅對位法嘅樂曲咧，佢亦都可以用到銅管嚟演奏，呢個真係唔係好簡單一件事喎。係啊，呢首巴哈呢一首曲呢，係由佢哋嘅低音大號嘅嗰位朋友叫做何志飛，佢改編嘅。嗱，呢首歌呢，當時寫出嚟嘅時候呢，都冇人聽嘅，又係以為佢太理論化。所以佢第二版出嚟嘅時候都係淨係賣得30本嘅啫，成套咁冇人聽㗎。但係呢首嘢應該係學音樂嘅人呢，應該都要注意呢首嘢，因為佢係好嚴格嘅，好有理論性嘅。所以跟住佢能夠4個聲部互相交替，又有和聲感覺，又有對位嘅一啲變化，所以成首歌夾得好靚嘅呢首歌，應該係即係好多學生以後都可以
去演奏呢首嘢咁我諗。嗱講到即係話呢個銅管樂嘅欣賞咧，就你而家就覺得好可惜啦，當晚呢個咁好嘅一個演奏咁樣，咁而喺香港真係似乎比較少人注意，亦都會唔會即係話一般聽到呢類咁嘅四重奏或者五重奏嘅銅管樂嘅機會喺香港特別比較少咁樣啫？都有一啲嘅間中，譬如加拿大五重奏啦，都有時嚟下嘅，都唔係咁普遍啦。藝術節都嚟過上屆，舊年都係個美國一個 blast 嚟嘅啦。咁你即係話喺香港嚟講，呢一類咁嘅演出呢，少得滯。如果你唔係自己去學呢樣樂器嘅話呢，恐怕佢都唔會買張飛去聽呢一樣嘢。嗱，咁呢個真係呢個觀念啊，就係點去改變佢啦？以你即係推廣銅管樂嘅咁長嘅時間啫，一種觀念嘅形成同改變係困難啦。咁但係有冇方法咧？啫？我諗而家應該係好咗好多㗎啦。音統署成立咗之後呢，呢10年嚟呢，銅管樂生好多㗎啦，已經係，真係已經係史無前例咁多人學㗎啦。而學校搞啲 band 嘅話呢，又好多㗎啦。應該喺普及嚟講同宣傳搞呢樣管樂器嘅話呢，應該係做得好夠㗎啦。但係人總係覺得，哎呀，買張飛都係聽管弦樂好嘅。呢種問題真係好麻煩。有時，譬如聽管樂隊，但你真係要花好大嘅心機去動員人哋去聽。但係如果你話香港管弦隊拉貝多芬第5喎，或者梁祝協奏曲喎，你唔使宣傳佢，人哋實有人去聽。嗱，會唔會即係話玩銅管樂器嘅人呢，都覺得，銅管樂都係咁嘅啫，咁佢冇諗到即係話夾起嚟嗰種效果呢，真係達到咁完美嘅一個境界呢。咁亦都因為根本佢冇聽過、冇欣賞過嘅時候呢，咁亦都冇諗住即係話要去即係享用呢一種嘢。咁變咗即係話我哋點樣去俾人知道，即係話銅管樂只要你玩得好啊，都能夠達到咁嘅境界呢。咁呢個呢，就係一種要講經驗先至有啦。咁憑你嘅經驗嚟講呢，就話銅管樂好似玩到當晚啊，即係呢4位樂手咁嘅地步呢，係咪真係比較困難？係比較困難啲，起碼你4人嘅技巧上已經有一定嘅水準。然後至可以能夠夾得咁好。不過我又想將來嘅話呢，喺學校又好，喺各個地方都好，凡係學音樂嘅地方，銅管樂器嘅可以自己搞啲小組，譬如4個人啦、5個人啦，或7、8個都可以嘅，可以搞一啲咁嘅小組去夾一啲咁嘅古典嘅樂曲。我諗呢個係有好大嘅好處嘅。即係佢能夠大家坐埋一齊，能夠練得到出嚟。你唔好過你嘅好唔好聽先，起碼夾得到先。因為佢每一個聲部都係自己獨立嘅。你唔學得係吹一個樂隊和聲吹第2、第3嗰啲好冇咩吹嘅。但你呢樣咧係一個頂一個。你個聲部就係你一個聲部，你就穿插過嚟，人哋穿插完你又數啱拍子，大家都要啱啱有一個立體感喺度嘅。即係呢種重奏嘅訓練呢，確實係好重要啊！咁你聽咗呢場音樂會呢，就聽出咁多感想出嚟。咁我覺得即係話有一啲咁嘅音樂會演出呢，就能夠啟發到大家嘅思想呢，係即係另外一種收穫嚟嘅都係啊！咁啊好多謝啊黃日照呢，同我哋評咗喺4月16號大會堂劇院嘅呢個悠揚銅樂4重奏嘅音樂會。報刊音樂文集。